嘛，咁咧就連續幾個禮拜嘅週末咧、週日咧又都係落雨啊。咁今日咧就天氣放晴喎，咁我就嚟呢個大帽山行下，睇下咧就可唔可以睇到呢個雲海。因為咧，琴日就話仲可以睇到啊嘛，有大霧啊嘛，咁睇下今日得唔得啦？好，let's go！而家咧就見到有兩個波波啦，咁樣咧都要行2個鐘頭到喎。好，繼續努力。講下點解今日行呢個大帽山啦，因為咧就最近幾個星期咧就都係落雨嘅，咁今日天氣報告話天氣放晴喎，咁梗係找緊呢個戶外活動嘅時間啦，咁就揀咗呢個大帽山，因為都係好容易咁樣行上嚟嘅，同埋咧佢個位置係高啊嘛，高嘅話咁可以試下咧，就係咪睇到呢個雲海啦？今日咧天氣就 OK 嘅啫，望望個天空，哇，處處都係白雲大大朵啊！咁啊，前望望啦，跟住咧有時我哋都要望翻下後面嘅喎，後面嘅夜景咧一樣係好靚嘅，不過而家都遮住咗啦。正話嗰度咧係可以即係睇到呢個青馬大橋咁樣嘅，好正啊！其實依家呢個時分都好多人啊，都好多人行。好，繼續向呢個波波進發。行到嚟呢度咧，又真係喺呢個大帽山郊野公園嘅觀景台嘅，咁我哋就可以遊覽一下呢個大帽山附近嘅景色。留意一下啦，我後面呢一度咧就係大刀屻，呢度係呢個雞公嶺，跟住會見到呢個係八鄉啦，嗰個跑道就係石崗機場嘅跑道啦，跟住對面去嗰度咧就係深圳啦。哇！真係而家係清風陣陣啊，好涼爽啊！嘆多陣，影多陣相咧。咁跟住我又向我個目的地嗰2個波波進發啦 ！Go go go！ 我行到郊野地方，我哋係會最常見有牛啦。咁見到牛咧就唔好搞佢啊！我哋要靜靜咁樣行，咁喺度又喺度欣賞大自然，我哋又唔好阻礙佢啦。嚟到呢個閘口咧，就有個溫度計嘅，我哋睇下而家呢度嘅天氣係幾多度？望望係30度嘅。咁因為呢個係山頂啊，所以就係涼少少，咁就都唔錯嘅，真係繼續向前行啦，咁就又望望個天空。而家開始大霧啦，喺我後面個波波都唔見咗啦，咁而家咧就直接去揾佢。繼續向前行啦！哇，越來越大霧啊！我今日嘅目的咧就係話嚟睇霧啊嘛，睇雲海啊嘛，睇下啲霧係咁樣飄落嚟啊！我去追霧先。哇，好正啊！仲呢度咧就可以任我行喎。好，繼續快啲去波波嘅位置。Hello， 繼續好大霧。好啦，由於行雷啦，咁所以我哋都係決定落山啦。咁係啦，就沿住咁樣行翻落去啦。咁而家呢個天氣都幾好嘅，希望而家唔好落雨啦。雖然係行雷啫。好，行快啲。
經過呢個扶輪公園教育徑啊，行翻落嚟啦。啊，好辛苦啊！因為啱啱落雨過後啊嘛，咁真係要小心嘅。咁啊，總算短短正話嗰個行程咧就行完啦。啊，仲有啲蚊竇添。好啦，咁條片咧就今日去到呢度為止。咁等下次咧好天咧就再嚟即係睇去個大帽山睇下雲海啲嘅。不過今日睇到啲霧咧就都叫唔錯㗎。咁因為同埋另外又即係出一身汗啊，運動下咁樣。好啦，咁就麻煩各位朋友啊，睇咗之後都幫忙俾個 like 我，仲有分享同埋未訂閱嘅，亦訂閱一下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